大家好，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嘅 channel， 我係 Cynthia， 我係 Henry。上一次咧，阿 Kinson 同埋 Edmond 咧都講到關於一啲 TFSA 同埋 RSP 嘅嘢啦。咁咧，我哋收到好多網民嘅一啲問題喎。咁我哋今日就會解答啦。仲有記住咧，我哋到最尾會有解答一啲 bonus questions 嘅。咁如果你哋都係諗住嚟緊嘅時候會移民到加拿大嘅話咧，就記住留到最尾，等我哋去解答俾你聽啦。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我見到第一個問題咧，啲網友就問啦，應唔應該喺唔同嘅銀行咧開唔同嘅戶口？其實有好多客咧都會同我哋講嘅，點解佢哋會咁樣諗咧？我覺得係因為呢一啲，即係啲宣傳單張咧做得好好嘅，因為佢會話，哇！你一入嚟嘅話咧，有機會就係有1000蚊啊、1500蚊嘅可能 rebate 啊，又或者係你會令到好吸引嘅呢一樣嘢。咁但係我會諗到嘅問題咧，就係話其實如果我哋喺咁多唔同嘅銀行裏面開晒啲戶口啦，咁但係嗰啲錢擺咗喺裏面，攞咗呢一個 bonus 啦，可以話，但係咪真係有人去幫你去 monitor 住嗰啲錢呢？同埋係咪真係會幫你去投資啊？咁樣，咁我都見到有好多呢一啲問題會出現嘅。我試過一個 case 咧，係完全冇幫個客投資過嘅，係1年裏邊冇投資過，until個客去睇翻個 account。點解我擺咗咁多錢喺年頭年尾，好似都冇喐過嘅？咁究竟係冇投資過㗎？係啊，同埋我諗有好多客人咧都未必知道，其實 TFSA 啊、RRSP 嗰啲戶口咧係可以投資嘅，因為佢覺得其實我儲起咗啲錢嘅，我又攞咗呢個 bonus 啊，咁咪由佢擺喺度咯咁樣。但係如果同咗我哋去傾偈之後咧，咁佢哋可能發覺，哇！原來咁多年嚟真係蝕底咗啦，因為係可以喺呢一啲戶口裡面去投資咧，係真係可以幫我哋。例如有啲係可以慳到稅啊，有一啲又可以喺一個唔使俾稅嘅戶口裏面咧去投資，所以呢一啲都係我哋會會諗多啲嘅地方啦。其實去睇咁多個 account 咧，真係好辛苦嘅。點解唔擺喺一個地方等一位 advisor 去幫你 manage 咧？咁我覺得呢個會係最好咯。呢個網民又問喎，我究竟可以擺幾多錢落去唔同嘅戶口？譬如話 TFSA 同埋 RSP 咧？我諗我見過好多次咧，啲客人佢都會覺得即係話，哇！一聽到例如 TFSA 咁講啦，咁好喎，擺錢入去呢一個戶口裏面咧，全部賺嘅錢都唔使打稅嘅，咁佢又好開心啦。可能個銀行裏面有10幾20萬咁樣，不如一次過擺晒入去啦。其實係唔可以嘅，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會有一個 contribution limit 啊。到2021年啦，我哋個 contribution limit 咧已經去到75,500蚊嘅。咁當然啦，你係要去到19歲嘅時候，你先可以開到呢一個戶口啦。咁加上咧，其實呢一個 program 啊，係喺2009年嗰陣時先開始嘅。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去見一位客人嘅時候咧，都要 make sure 就係幫佢計下啦。其實到而家今年嘅時候，你哋係有幾多 contribution room 咧？同埋會唔會喺幾年前我係 contribute 過而自己都唔記得咗？咁嗰啲 room 啊，同埋嗰啲你喺邊一個銀行擺咗幾多 TFSA 咧，都好影響到我哋喺 total 裏面可以擺到幾多錢去投資咯。咁啊，我知道 RSP 我哋都有呢個 contribution room 嘅喎，即係你話俾網民聽下係幾多咁？係啦，咁其實咧，我哋每一年我哋會喺加拿大裏面翻工啊，要打稅啊嘅時候咧，一開始咗打稅啦，報個稅啦，咁其實我哋都會 accumulate 咗一個 contribution room 嘅喺 RSP 裏面，咁就係18% 啦 of 你上一年嘅收入嘅。咁所以你係咪話擺幾多錢都得咧？其實就唔係嘅，呢兩樣嘢 RSP 同埋 TFSA 咧，都係需要喺我哋 CRA 嘅 login 啊，咁我哋係上咗網去睇一睇咧，咁就知道今年我哋嘅 room 係有幾多咯。呢一位網友咧就係話，佢收到一封信喎，就係 CRA 寄嚟嘅，因為咧你就係 contribute 咗多得滯啊喺呢個 TFSA 裏面，咁佢就話點解會收到呢一封信嘅咧 ？Actually 咧，我有一個客咧，正係佢就係收咗封信咧 from CRA 嘅。咁個 CRA 就話俾佢聽，你今年咧就 over contribute 咗 X amount 咁多啦，我明明冇擺多咗落去喎。咁跟住，當我同個客傾嘅時候，就發覺原來佢當咗個 TFSA 咧係一個 checking account。所以又擺錢入去，又攞錢出嚟。係啦，即係佢係咁
in and out 嘅時候咧，咁稅局其實佢唔清楚你喺度做緊咩嘅喎，佢淨係會見到嗰一年你入咗幾多錢，變咗 over contribute 啦，變相咧就會有呢個 penalty of 1% 一個月咁樣啦。所以點解咧？即係講翻頭先第一條問題咁樣啦，點解唔想擺喺咁多個銀行裡面咧？呢個我覺得都係好關鍵嘅，因為如果你分得太散嘅話咧，都唔記得咗。如果喺銀行 A 裏面我擺咗咁多錢，但係又喺銀行 B 嗰度攞翻咁多錢出嚟，其實我哋個 contribution room 咧係全部咁多個 account 裏面加埋噶嘛，咁就好難去 manage 咯。我會覺得會啊，分分鐘就係好似頭先嗰個個案咁樣，就會唔記得咗啦，咁又會有機會 over contribute，跟住俾人罰錢啦咁樣咯。好啦，第4條問題，咁呢位網友咧就係話佢喺 Bank A 啦，就開咗一個 TFSA 嘅 account 嘅，但係咧，哇嗰個 customer service 啊就係好差，我就想將全部嘅錢就 move 去第二間銀行啦。咁但係我又已經 max out咗我而家可以 contribute 嗰個 room 啦，咁我可以做啲乜嘢咧？轉移啊！將你嗰個 TFSA 嘅戶口咧，由一間銀行轉移去第二間銀行，因為轉移嗰個動作咧係唔會影響你嗰年嘅 contribution 嘅。係啊，我都會見過咧，就係有一位客人啦，哇！我喺 Bank A 裏面我唔中意啦，咁我嗰啲 TFSA 咪攞翻出嚟啦，擺晒入去個 checking 先，我咪自己慢慢去諗，之後將啲錢搬去邊一度啦。但係其實呢一個動作咧，你將嗰啲錢喺個 TFSA 裏面一拉咗出嚟嗰個 checking account 啦，其實佢唔會即係記得你係攞咗出嚟啊定我擺入去噶嘛。所以你攞咗出嚟之後咧，如果你自己再 deposit 去第二個銀行嘅話咧，其實佢就會 count 你一個新嘅 contribution 嚟。所以記住咧，如果要去揀第二間銀行咧，一定要 make sure 呢一個係要轉移，即係要 transfer， 就唔係攞咗出嚟再 deposit 去第二度咯。冇錯啦。RSP 咧就供咗10年啦喎，但係喺個 savings account 裏邊喎，咁我就聽講咧 RSP 咧就可以攞嚟做啲投資嘅，我哋係咪可以咁樣做啊？好多客人咧都會有咁嘅問題出現，因為咧佢一諗起擺錢喺 RSP 裏面咧，佢哋都係諗，我都係儲起啲錢就等我退休嗰陣時用啦。咁係咪真係要去投資咧？咁當然啦，即係我哋都會 compare 下投資同埋唔投資嘅客人咧，嗰啲 difference 嘅。其實我哋都做過一個 chart 出嚟咧，就係睇過，例如過往嗰40年裏面啦，如果我哋將全部嘅錢係冇投資嘅，6000蚊擺入去，淨係擺一個 savings account 啦。咁我哋都會分析到啦，咁就係見到，如果完全冇去投資嘅話咧，大概我哋儲咗就24萬嘅。咁都好似聽落幾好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喺40年裏面都擺咗入去 GIC 嘅話咧，咁我哋就大概儲咗362000蚊咯喎。咁已經多咗好多啦。已經升咗好多咯。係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喺40年裏面都有去投資咧，咁就犀利啦。最尾原來有8%嘅回報嘅話咧，有成150萬咁多添嘅。over 4倍咯喎。真係好多。你唔覺㗎，即係聽落去咧，哦，原來幾個%一年啫咁樣。喺 RSP 裏面，其實我哋賺嘅錢咧，一路如果我哋賺嗰啲 gains 咧，佢係會 tax shelter 咗嘅，即係佢嗰年係唔需要打稅噶嘛。咁你可以 imagine 到40年都係一個 tax shelter 嘅地方，就唔需要去打稅喎。咁其實到最尾點解會有150萬咧？即係都係 make sense 嘅。冇錯冇錯，而家嘅通脹啊，我通脹而家已經 announce 咗咧係4.7%啦。咁你 imagine 下今日我唔 invest 嘅，哇！我每年咪蝕緊4.7%，蝕好多喎，真係。咁但係我就算擺喺 GIC 都好啲，但係都蝕緊錢嘅喎。都係得唔夠4%，因為 OK。所以咧就我哋通常都會諗嘅就係有咁多年嘅時間，咁梗係希望咧可以有翻少少回報都好啦。冇錯啦。好，第6條啦。呢一位網友咧就話佢係25歲嘅，已經做咗3年嘅 full time 㗎啦，即係去返工啦。咁佢就問啦：我而家係咪太後生咧？就係去開始買 RSP 咧？因為呢一個係退休金嚟㗎嘛。咁我25歲係咪咁快開始要儲錢去退休咧？大家都會知道買 RSP 就可以嚟扣稅，係咪？好啦，第二咧，儲喺裏邊嘅錢咧，其實係可以喺中途攞返出嚟㗎喎。你哋有冇聽過叫做首置置業計劃咧 ？Home buyers plan 係咪？係啦，冇錯啦。政府咧去 allow 你咧 RSP 嘅錢咧係可以有一部分攞翻出嚟嘅喎。
係啊，同埋其實25歲嘅 client 咧，我覺得有好多時佢哋都係開始諗啊，就係話就嚟結婚啦，就嚟有小朋友啊，有 family 啊咁樣。咁其實嗰一筆錢咧，佢哋都想係 flexible 啲去做多啲嘢。所以你儲埋咗嘅話，而可以愛嚟買屋咧，即係你可以攞出嚟，佢又唔會需要打理稅主啦。咁即係你都有15年去 repay 翻呢一樣嘢嘅。咁佢哋就變相咗鬆動啲咯，嗰啲錢。係啦，同埋咧呢一個計劃咧係俾你可以攞到 up to 咧35,000蚊嘅。所以呢一個 plan 我覺得啦，其實就算有20零歲嘅 client 嚟到揾我哋咧，我諗我哋都要睇一睇嘅，即係睇下佢揾緊幾多錢啦，同埋係咪真係佢哋個 cash flow 啊，佢哋嗰啲錢係用晒去邊一度咧？咁我哋再去評估下係咪應該去儲多啲入去退休金啊，定係話係將佢擺去 TFSA？ 咁呢一啲都係每一個 client 都我覺得係唔同嘅咯。冇錯啦。第7題唔好問就問咯喎，我應唔應該買進 RSP 啊？每一年好多時我哋會睇嘅咧，就係話頭先啱啱我哋講嘅啦 ，home buyers plan 呢一位 client 其實佢係買咗屋未咧？如果佢已經買咗佢第一間屋嘅話，咁其實佢都用唔着呢個 home buyers plan 啦。冇錯。咁繼續擺錢入去，咁好似你頭先話齋，其實我哋係可以愛嚟去做投資噶嘛。咁所以如果嗰筆錢我橫掂都係而家唔需要點樣去用佢嘅，嚟緊呢段時間咁多年嘅，可能我都可以擺起嘅話咧，咁 maybe 係一個好嘅 idea 去 max out 嘅。咁當然啦，如果有一啲 client 就係話，哇，咁但係呢一筆錢我係好需要用去其他嘅地方嘅話咧，咁我覺得就要即係 adjust 下啦。可能喺另外啲地方都可以有機會退到稅嘅，咁就未必會用晒全部嘅 room 去做咯。係啊，因為譬如話我有個 case 可能係咁樣啦，佢平時都可能係買開一定嘅數目嘅 RSP 每一年啦，但係咧，如佢有一年就話我聽，Henry，可能今年我就唔買進去啦，因為咧原來我有個投資物業將會喺2-3年後咧就會收成啊，即係我要交多咗稅啦。我想儲起啲嗰啲 room 啊，到時一次過先買，係啦，咁就可以攞多啲 tax benefit 啦。係啊，呢樣嘢都好普遍嘅。咁尤其是啦，例如我哋係20零30歲嘅時候，我哋嗰個事業啊，啱啱先開始去發展嘅時候，咁當然而家20幾歲 versus 我哋30幾40歲嘅 income 係應該啦。supposedly 我哋都應該係會第時係揾多少少噶嘛。咁有一啲 client 都會嘅，佢寧願儲起咗呢個 room，等我需要打多啲稅嗰啲年份，咁我哋再喺嗰一年先一次過擺入去。咁完全正正就係 Henry 啱啱講嗰個例子啦。冇錯啦。好啦，第8條呢一位網友咧就話啦，如果我死咗嗰陣時啊，咁我嗰啲錢喺個 TFSA 同埋 RSP 嘅戶口裏面咧，啲錢會去咗邊嘅咧？之前另外一集咧，其實 Edmund 同 Kingston 都有講過咧，話每開一個 account 咧，其實會有個受益人呢樣嘢嘅。OK， 你可以寫受益人咧，即係寫俾邊個啦，係咪？咁但係譬如啦，咁如果 let's say 你係我太太啦，咁萬一我係離開咗啦，即係死咗啦，咁我現有嘅 TFSA 同埋 RSP 咧，喺稅局嚟講咧，其實佢預設咗咧，其實就會俾我嘅太太噶啦。咁咧喺呢個嘅情況底下咧，係冇稅務嘅問題喺裏邊嘅。反而譬如話今日我會將啲錢留俾細路仔啦，let's say TFSA 或者 RSP 係寫 beneficiary 係細路仔嘅時候咧，咁就有機會要打稅啦喺裏邊。好，咁最後咧，我哋有一個 bonus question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因為有好多網友咧都係由呢一個加拿大嘅救生艇計劃啦嚟到呢一邊嘅。咁佢哋都想知道咧，其實我哋 hold 住個 study permit 或者 work permit 嘅時候咧，係唔係可以開 TFSA 同埋 RSP 嘅戶口嘅咧？咁我哋分開講講啦。咁 TFSA 嘅話咧係兩樣都得嘅，即係譬如話你係攞住 student permit 啊，或者係 working permit 咧，都係可以開 TFSA 嘅。但係咧就要過咗第一年你先可以開到嘅。咁 which is 咧個而家個 limit 都係6000蚊嘅。你開啲戶口嘅時候咧 ，minimum 咧你個 age 係至少要係19歲嘅。咁輪到 RSP 喎 ，RSP 咧 student permit 咧就買唔到 RSP 嘅。咁但係咧 work permit 嗰啲人士係可以買到 RSP 嘅。咁點樣去 qualify 呢樣嘢？就係佢首先咧要做滿1年嘢啦，同埋就要報咗稅嘅。報咗第1年嘅稅咧，咁佢就知道佢有幾多我哋叫做 contribution room 啦，頭先講過㗎啦，咁佢就可以買啦。
好啦，咁如果我而家未有 PR 嘅 status 啦，咁我係咪應該喺呢個時候擺錢入去 TFSA 同 RRSP 去投資咧？就算 at the end 你會選擇唔繼續留喺加拿大啦，你離開加拿大，你 TFSA 或者你 RRSP 裏面嘅錢咧，其實都可以攞翻出嚟，冇問題嘅，只不過要填翻相關嘅 documents， 咁就可以攞翻出嚟㗎啦。希望呢一條片咧可以幫你哋解答到啦關於 TFSA 同埋 RRSP 嘅問題啦。如果你哋都有一啲關於加拿大理財嘅問題嘅話，記得 comment 喺下面俾我哋喎。如果大家都想知多啲或者想開呢個 RRSP 或者 TFSA 戶口咧，我哋歡迎你咧喺下邊條 link 咧，咁你會喺裏邊 click 咗裏邊嘅時候咧，可以同我哋預約啦，咁約一個 booking。當然啦，記得咧就要 CLSS 留 comment 啦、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嘅，同埋最緊係咩啊？撳下邊嘅鐘仔啊！冇錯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